今日係分享羅馬書嘅下半段，從第8節到14節。上週係講咗由1到7節，咁到呢個13章咧，保羅佢嘅用意就要好清楚啦。之前咧到12章嘅時候咧就講到，因信稱義之後會有啲乜嘢嘅事情係喺基督徒嘅身上發生，並且係喺呢個服侍神、侍奉神，包括侍奉弟兄姊妹、侍奉教會，係有啲咩原則？個原則當然係話以神嘅慈悲勸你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是聖潔的，是神所喜悅的。你們如侍奉，乃是理所當然的。咁主耶穌咧本身佢係都係有提醒，亦都係有教導，就話係最緊要嘅就係有人問耶穌呢個所有嘅誡命裏邊即係講舊約聖經嘅誡命裏邊邊一個誡命係最大最重要？咁耶穌咧就個回答就話唔係十誡裏邊邊一條最重要，唔係摩西五經裏邊邊一個 section 邊一個段落或者係奉獻祭祀嗰啲係最重要。佢唔用咁樣嘅一條一條嘅規條去解答，佢就講出呢個聖經裏邊神嘅意思對人要應該點樣守神律法咧一個大綱。咁佢話最重要嘅就係話，當然係愛主你的神啦，盡心盡性盡意愛主你的神啦。有咗嗰啲經文就加上盡力嚇。咁其次就係愛人如己啦，愛人如己就包括話係愛你嘅鄰舍甚至咧有某啲講道裏邊咧耶穌都話要愛你嘅敵人。好，咁呢度咧就第13章嘅上下段咧都係關於係喺呢個做咗基督徒之後，得咗啲救恩之後可以用我哋嘅身體，用我哋心靈去敬拜神，去侍奉神。咁最重要嘅亦都係要愛人，要愛人。咁喺呢度咧，我先讀第8節到14節凡事都不可虧欠人，唯有彼此相愛，要常以為虧欠，因為愛人的就完全了律法。像那不可姦淫、不可殺人、不可偷盜、不可貪婪，成為別的誡命，唯有別的誡命都包在愛人如己這一句之話裏，一句話之內了。愛是不加害人的，所以愛就完全了律法。再者，你們曉得現今就是該趁早睡醒嘅時候，因為我們得救，現今比初信的時候更近了。黑夜已深，白晝將近，我們就當脫去暗昧的行為，帶上光明的兵器。行事為人要端正，好像行在白晝，不可荒宴醉酒，不可好色邪蕩，不可爭競嫉妒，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不要為肉體安排去放縱私慾。呢段經文咧係雖然係得7節咁多呢7節嘅經文裏邊咧係包括咗好重大意義亦都係好特別嘅。當使徒保羅寫到羅馬書呢個第13章嘅時候，亦都我哋聯想起使徒保羅亦都有寫呢個哥林多前書。哥林多前書到第13章咧，亦都講到係愛嘅真理。咁嗰章我哋唔另外講啦，因為咧遲下我哋會有機會查哥林多前書嘅時候咧，我哋會詳細嘅查考。喺呢度咧，我哋愛神咧係必然嘅，因為我哋係將自己獻上
去服侍神啦嚇。如果我哋唔認識神嘅真理，唔認識基督嘅福音咧，我哋就唔會做呢步啦。但係唔係淨係單單係我哋話心裏相信、口裏承認就得救啊！我哋除此之外咧，要睇到喺聖經嘅其他嘅教訓都有話，我哋要有好行為甚至有人話使徒保羅嘅講法救恩同埋證明你係基督徒淨係信啫喎但係咧另外長老呢個雅各或者係使徒雅各，佢咧係寫咗啲雅各書。雅各書話：我哋唔單止信啊，我哋係要有好行為。咁我再研究一下，好行為喺基督嘅身上，唔係因為有好行為而得救。保羅話：你得救之後，我哋行事為人咧，要蒙召嘅心相稱，呢個係最主要嘅真理。不過咧就雅各書裏邊咧，佢就話假如有人話你有信心咧，咁你係咪真嘅基督徒咩？你點證明俾我睇啊？咁有啲基督徒就話：我哋呢一派比你好，我哋呢個教會比你好甚至有啲唔係基督教嘅機構、基督教嘅信仰，佢話：我哋凡係有天災嘅時候，我哋一定出動無論你喺全世界邊個地方有我哋呢啲信仰嘅信徒咧，我哋一定去賑災、去救災，一定去幫手拎物資出錢出力去做嘅。咁即係話俾基督徒聽啦我不但自己有信心，我有行為證明我所信嘅係真嘅。嗱，基督徒喺呢度咧，我哋亦都唔係同佢爭拗話邊個做得多嗱。喺信心與行為之間，我哋係服侍神、服侍人唔係做得多嗰個就一定對主要係如果信仰咧係本身信仰嘅本質個內容，同埋個信嗰個嘅對象係最緊要。因為你信錯咗一個有某一啲嘅教派唔係基督教教派，有啲係邪教佢都有佢裏邊一個核心嘅宗教嘅領袖呢個宗教領袖唔一定係帶你入去一條正路，唯有耶穌基督佢係好清晰嘅，自己對所有係聽佢道嘅人講：我是道路、真理、生命，凡信我嘅就可以到神嗰度。我哋唔能夠入到神嗰度，因為我哋係唔潔淨，因為我哋有罪。但係因為信耶穌基督嘅緣故咧，佢嘅救恩係洗淨我哋嘅罪，佢贖我哋嘅罪，亦都係信仰嘅道路成長裏邊，基督係不斷嘅用佢嘅愛去保守我哋，有賜下聖靈保惠師嚟幫我哋，叫我哋記得經文裏邊嘅提醒，叫我哋記得主嘅榜樣，叫我哋記得好多使徒犧牲嘅榜樣。成為我哋一個嘅指標，所以好簡單嘅話，最主要嘅係愛，個愛咧就係不可虧欠人，你常以為虧欠。咦，好得意佢將呢個字句咧係有一個嘅對比我哋咧係做事唔好做錯嘢去虧欠人，唔好貪心去虧欠人。但係咧，彼此相愛嗰個嘅過程裏邊，我要常以為虧欠，即係話其實我哋係幫弟兄姊妹、幫教會嘅外嘅朋友、我哋嘅親戚咁樣，我哋去幫咧係要愛佢而我哋用啲愛心去關懷、愛心去主動嘅去幫人嘅時候，呢樣嘢我哋要以為虧欠。啲人話：
乜成日要我幫你啊？你估我欠你㗎？嗱，呢個就即係話咧，佢太煩啦啊，不勝其煩啊，長貧難顧啊。佢有啲咁嘅心態，我哋係即係就算唔好話係未信主嘅，信咗主嘅，有時都會有咁諗喎。但係呢度話好清晰嘅，我哋要愛嘅付出，甚至到一個地步咧，要以為我係虧欠佢啊！我哋愛心係好似俾基督激勵我哋咧，我哋要好似欠咗佢嘅，我哋一定要幫佢咁樣啊！當然係即係合理嘅幫啊，唔係用一啲壞嘅手段去幫佢，或者做一啲壞事去幫人。因為愛人的就完全了律法。咁點解咧？咁舊約聖經裏邊嘅律法就係話你只要行律法裏邊嘅規條神就俾你存活。但係我哋咁樣做法咧，亦都顯示唔出係真正愛上帝，唔係真正愛人如己呢個嘅原則。咁因為我哋能夠咁着重喺基督徒嘅生命裏邊咧，我咁着重去愛人嘅話咧，就完全了律法啦。即係話律法到時喺審判嘅時候會指責我哋同我哋有啲咩虧欠？咦？但係唔係喎，我信咗耶穌，耶穌愛我，我係愛翻主盡頭愛翻主。亦都係因此，我係用愛去維繫同神嘅關係，用愛同一啲朋友、親戚、基督徒、其他朋友，我哋用愛嚟維繫我哋嘅關係，以至於我哋喺神嘅面前係完全。好，下面嗰幾節咧係將十誡裏邊有幾條咧即係下半嘅誡命咧講出嚟，第8、9節。不可奸淫，不可殺人，不可偷盜，不可貪婪，或者別的誡命，都包在愛人如己這句説話裏邊啦。開頭晒十誡就話我哋要尊神嘅名，我哋要信神，唔能夠妄稱佢嘅名我哋要守安息日，即係話我哋要喺每一個禮拜、每一個日子，我哋都需要同神有個好嘅關係，有個敬拜嘅關係呢啲都係人同神個人嘅關係，甚至人係喺群體裏邊、群體敬拜裏邊，都係與神嘅關係。以後咧就係人對人十誡嘅下半句就係人對人點樣去人間嘅關係、社會嘅關係咁我哋甚至喺上一半段咧，第13章咧，即係話我哋要遵守地上嘅法律，因為呢個法律係經過神揀選咗，容許咗呢啲人係執政嘅，容許咗君王，容許呢個總統，容許呢個政治嘅制度係執政，去賞善罰惡，一個係一個正式嘅一個嘅公義嘅政府，所以愛不加害人，愛就完全了律法啦。好啦，11節，再者曉得如今係該趁早睡醒，因為我哋得救比初信時更近了。保羅提醒我哋，我哋初信咗一段時間啦，然後最後嘅結局係我哋係會所謂上天堂或者入到神嘅國裏邊啦我哋係離開呢個地上啦，係去到天國嗰度啦。咁呢段時間其實即係點啊？我哋一初信就係我哋進入神嘅國裏邊接納我哋入到神嘅家裏邊，係一個開始嚟嘅。我哋仲未熟悉神國裏邊要做咩嘢喎？我哋做天國嘅子民，我哋喺天國裏邊會有咩事情發生，我哋唔知嘅喺經過我哋受教訓主嘅教訓使徒門徒嘅教訓傳揚到而家係有教會有牧師有其他長老佢嘅教訓，呢啲都係跟住基督嘅真理去教我哋。咁所以咧係我哋要醒覺，因為咧唔單止係得救，感恩得救，
我哋走呢個天國嘅路程嘅時候咧，係到結局係人係喺神面前咧，靈魂體都得復，靈魂體都得到復活啊！我哋係有一個新嘅人啊，靈魂體都有個新嘅人喺度啊！咁我哋咧嗰陣時再冇死亡，所以我到呢個嘅終點係我哋追求信仰嘅終點。同我哋開始先前啊，或者上個禮拜啊、上個月啦，或者幾年前啦、10年前、20年前咧，我哋開始初信嘅時候，係似乎一條 timeline 啦。我哋已經行到一部分，行咗1/10，行咗一半，或者行咗80%，去到呢個神係帶領我哋由靈魂體復活，去到神嘅國裏邊生活，呢個係永生。黑夜已深，白晝將近。我哋話而家你睇下世上咁多嘅不法嘅事情發生啊，民要攻打民，國要攻打國啊。呢個人咧係冇親情啊。我哋睇到係地上係好混亂，好多戰爭，好多地震天災。豈唔係耶穌基督係馬太福音嗰啲預言末世嘅時候已經到啦？末世然之後到我哋就要醒過嚟啦，唔好再懵懵懂懂咁瞓覺啊！我哋要脫去暗昧行為，帶上光明嘅兵器，行事為人端正，好似行着白晝，不可荒宴醉酒，不可以邪蕩，不可以爭競嫉妒。呢啲係我哋必須要做嘅。我哋係最緊要。第14節係做一個總結喎，佢話總要披戴主耶穌基督。我哋諗下，我哋喺人面前，喺神嘅面前，喺教會面前，或者喺社會面前咧，我哋係需要反省自己。我係嚴重嘅同自己講唔係同你講啊，你自己去諗下。咁就究竟我哋要做乜嘢先可以似我嘅主耶穌基督咧？喺呢度就有一個好特別嘅比喻，即係話如果我哋係喺第二啲嘅書卷裏面有提過我哋要穿戴基督俾我哋嘅全副軍裝。呢個其中一個比喻就話我哋成為基督嘅精兵啦，要穿上呢啲軍裝。但係呢度唔係淨係單係講就要裝備我哋自己可以服侍神喎。呢度要講披戴主耶穌基督，即係話我哋喺聖經裏面睇到我哋被呼召，好似使徒保羅，好似其他嘅門徒一樣喺呢個時代我哋做門徒咧，係代表基督叫 ambassador， 亦其中一個嘅翻譯就係話係要做基督國裏邊嘅外交官。我哋出使去地上嘅國度，代表基督去做使者，做呢個ambassador。我哋係要代表嘅，因為我哋代表基督，代表天國一切嘅好嘢，叫人哋去認識耶穌。所以呢個係好特別嘅好似着起耶穌基督俾我哋一個制服。呢個制服咧係點樣先睇得到啊？耶穌話點樣睇到你係我嘅門徒咧？就係從你身上睇到愛，愛就係你嘅標記，愛就係你披戴耶穌基督嘅一個外表好清晰嘅一個記號。英文有一講話 The Mark of the Christian， 有本咁嘅書Mark of the Christian 咧就係話有愛，用基督嘅愛去顯示喺人嘅國度裏邊。